上次介紹完100蚊一個蛋撻咧，就覺得好貴啦啲人，咁我就揾咗平民嘅同事去揾咗一個平替版，係咪超好食啊？16蚊個，食落去係好脆。我買到翻嚟啦，我即刻雪咗落雪櫃，因為我嗰晚已經唔再食啦。跟住半夜嘅時候見到馬先生自己 reheat 咗一個嚟食，跟住佢好正好好食。係啊，你冇睇錯呢嚿嘢，佢啲 layer 係做得好好㗎。喺尖沙咀啊，叫做 Puff Bake，有即刻試食啦，不如食。OK， 開食啦！我會試我個三多雞俾同事講嘅一個，佢話最好食。好好食啊，好似燉蛋啊！呢一個咧係比 Rosewood 嗰個更加清爽嘅口感，一次過可以食幾個嘅。同埋呢一個真係食落去冇咁膩 ，Rosewood 嗰個手食一個就夠。咁你可以呢度用100蚊食5個咯。咁佢仲有呢個開心果味，呢個咩牛油啊？呢個免治牛肉蛋。免治牛肉蛋，我想試喎，鹹嘅蛋撻啊，好難想像喎。好似食緊薯蓉咁啊！我覺得可以試下，有啲似緊食杯麵同薯蓉嘅感覺。試埋一個先埋。哇！開心果味都好好食喎，但係好貴，有30蚊。然後咧，佢話最出名就係呢個焦糖曲奇味，佢話呢一個第2個出名係咪啊？多人食呢個。哇！脆到啊！你哋試下。哇！焦糖好好食哦，夠甜啊！佢呢個偏甜，因為有焦糖喺入邊。如果俾我就係揀一個嘅話，我會揀焦糖呢一個。雖然係偏甜，但係佢個味蕾好特別。佢原味嗰個都好值得食咯，性價比好高。平價之選，16蚊個西式蛋撻冇可能，中式都好貴啊！我嘗試製作個酥皮嘅甜品，係冇可能自己製作到，所以大家可以慳翻一筆錢同埋一個手工。去呢一間啦，好好食。